歡迎到荷蘭飯，我係俊達。咁我哋今日介紹阿姆斯特丹啦。咁喺阿姆斯特丹都有啲靚打卡位啦，同埋都會介紹古惑仔3喺呢度有拍過幾個位置嘅。咁我哋都會show 你哋睇喺邊度又可以揾到嗰啲位置啦。咁都會介紹邊度可以食平同埋食啲特別啲嘢啦。咁我自己依家唔係好建議就去市中心，因為太多即係遊客啦。但我哋依家咧就會搭車去Vijzelgracht嘅。咁喺Vijzelgracht嗰度就可以食啲特別啲嘢啦。咁我哋依家喺火車站前邊咁樣有啲打卡位啦。咁 of course 個火車站自己啦都係一個打卡位。但係咧，如果你想搞笑啲咧，同埋玩你嘅朋友咧，呢度咧有個牌咧寫住 Canal Tours 嘅，咁樣呢度有個燈柱咧，你可以 block 住個 C 字，咁樣可以做一個屎忽 tours。咁我哋搭去 Vijzelgracht 會搭 M52 班車去嗰邊啦。咁我哋就跟住呢啲 M 字牌落去搭呢度。咁我哋依家喺個地鐵站等個 M52 去 South 嗰邊，即係 South Side， 即係落去啦。咁點解我哋搭地鐵去嗰個位置唔係喺市中心行先呢？就係因為我覺得去 Vijzelgracht 先喺嗰邊行個圈先睇某啲嘢，再喺嗰邊可以行翻上去 Amsterdam Central。即係火車站嗰邊就容易啲嘅，咁就可以見好多嘢，同埋行路嗰邊就可以見多啲嘢啦。一件事要記得咧，搭地鐵咧個門唔係自動開嘅，你要自己撳開個門嘅。喺地鐵同埋電車都係嘅，咁就要記得。同埋都係火車都要嘅，就唔同香港佢會自動開啦。就要行翻落去下邊，就去呢度 Albert Kuipstraat 啦。路牌寫住 Albert Kuipstraat， 就係有人貼咗一個貼紙喺上邊，但係可以跟呢個牌黑色牌行嘅。中意啤酒啲朋友咧，行去 Albert Kuip 嗰邊咧，就有個 Heineken Brouwerij 嘅。咁呢個位置係可以睇佢哋點樣做啤酒啦，咁都可以嘆下佢哋啲 Heineken 啤酒啦。有麥當勞嗰個 corner 位咧，喺呢度對面就係 Albert Kuip 啦。咁我哋依家到咗 Albert Kuip 街市啦，咁喺呢度有好多嘢睇，同埋都有啲特別嘢可以食啦。咁個街市類似女人街 mix 埋有啲食嘢同埋啲生果啊，某啲嘢啊，都有啲衫買啊，同埋嗰啲嘢啦。電子好似深水埗啦，同埋都幾闊下嘅，就可以都好多人可以行嘅呢個街。Goudsblauw。咁呢度就最平同埋最大嘅啦，咁3歐有咁大，成個手咁大嘅，算係2塊餅，中間有啲麥芽糖咯，咁樣都好食嘅。咁樣3歐就平過你喺市中心買啦。好多人喺呢度排隊等個大 Stroopwafel 嘅，因為咁大件同埋咁平啦。咁我都建議早啲嚟，就早容易啲買啦。咁我依家去咗個賣魚個店啦，就買咗一個 broodje lekkerbek 啦。咁個 lekkerbek 係個斑腩魚嚟嘅，咁就用啲粉同鹽撈水就整個醬，就攬咗個魚落去啦，咁樣再攞去炸啦。咁我依家買咗一個咧係有個 knoflook sauce 啦，咁就個 garlic 醬啦。咁攞嚟食啦。咁我自己係好中意呢個lekkerbek 嘅，因為佢係冇骨啦，同埋都個味道咧唔似係食緊魚咯，但係真係我覺得係真係好食嘅。
呢個街市咧係開到5、6點嘅，咁有啲咧早啲閂，某啲係6點3，但係都建議如果嚟咧係早啲晏晝早啲嚟先，因為都算係食飯時間佢哋會閂咗嘅。咁呢度都算都有好多嘢唔同國家嘢食啦，有 Greece 啊，有土耳其啊，有即係中國餐廳，有荷蘭嘢食啊，有波霸，有好多嘢可以試，有好多嘢可以食。就呢度啲價錢算係10歐下以下啲價錢就平過市中心好多啦。咁樣依家食完同埋行完 Robert Gap 就行去翻頭先個 Vijzelhof 嗰邊啦。咁樣就介紹第二個地方都有啲特別嘢食嘅。咁我喺我後邊係頭先嗰個 Vijzelhof 嗰個地鐵站啦。咁樣我哋依家咁樣行直出，再喺第一個路口咧可以轉左就行。咁我哋依家會去 Leidseplein 啦。咁呢度係第一個右手邊個路口啦。咁呢度咧企喺中間都係有一個靚打卡位。咁唔好影呢個牌啦，就行前少少，咁就一個歪鏡都可以影到一個靚打卡位喺呢度啦。個 Lijnbaangracht 跟住呢條路行就會行到去 Leidseplein。咁喺呢邊有個橋咧，都算係一個打卡位，同埋嗰個橋喺嗰邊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嘅。個橋個打卡位靚啲，因為後邊仲有一個橋可以影到。呢度到一個 Y 字路口啦。咁左邊就可以 keep 住行去 Leidseplein， 右邊就可以行個街，有好多食嘢嘅。我哋行食嘢嗰個街先啦。行緊係 Korte Leidsche Dwarsstraat 啦。咁呢個街咧算係夜黑食飯時間先多數開門嘅。咁呢度有唔同個餐廳啊，中國餐廳啊，有啲 falafel 啊，有啲即係唔同種嘢食都呢度都可以揾到嘅。咁睇先，呢個餐廳係5點半先開嘅。咁多數都係即係如果你想食晏晝，係呢度唔係咁多，就係夜晚先會多啲嘢啦。咁我推介一個位置喺呢度咧，就係呢個 Satellite Sport Cafe 啦。呢個最出名係 Unlimited Spare Ribs 嘅，依家係22歐，但係我唔知係咪成日都係22歐嘅，因為我上次食咧係14幾嘅。咁就都算 OK 啦，有薯仔時可以揀飯加埋飯啦。咁就22歐食得飽，因為你係 unlimited 嘅。咁就依家去第二個位置啦。咁呢個 Ita Brasserie 都係一個靚打卡位嚟嘅。呢個 building 都又舊啦，同埋都係幾靚影前邊嘅。對面咧就唔記得影個 Apple Store 啦。呢個都個 building 都幾靚嘅。企遠少少啦，就可以影到呢度個 Apple Store 加個 Ita Brasserie。最衰呢度有架車企喺度，同埋呢度係整緊路咯。Otherwise 呢個 shot 都幾靚嘅，如果冇咁多嘢企喺度。咁我哋跟呢個路咧，就直行就可以去翻市中心噶啦。咁我哋依家行翻去市中心，同埋睇下中途有咩可以介紹啦。行到一個位置，見到有水上單車啦。咁佢係冇寫時間表嘅喺呢度，咁要 check 嗰個網站 stroma.com 睇下佢邊個時間開門，可以喺呢度上邊踩下水上單車啦。咁阿姆斯特丹咧都幾出名，有好多個河啊，叫做 grachten。咁水側邊咧係冇欄杆嘅，喺啲橋嗰啲位置先有欄杆嘅。咁呢啲水都有都係如果夜晚蒲咧，都有好多人咧會跌落水啊，踩單車跌落水啊。但係咧喺阿姆斯特丹咧係有一個算係靈異故事嘅，咁就係叫做 Bilderbuck 啦。咁就係講
一個水怪喺啲水嘅，咁就係有幾個橋咧喺阿姆斯特丹叫做 Billabong 同埋有一個 Billabong Sluis 嘅，咁就嗰啲地方佢哋係即係根本係一個故事嚟嚇啲細路哥，就嚇佢哋唔可以即係近水啦，因為都係危險，佢哋跌落水可以浸親嘅。咁就係有個故事同埋有個首歌，就佢哋唱俾啲細路哥識，就講 Billabong 就即係唔好近水啊，就驚俾佢哋拉落水啊。咁樣個故事都似係啲水怪咁樣拉佢哋落水去浸嘅。咁我要教你哋一件事咧，係如果買嘢食咧，要記得睇啲位置有價錢表啦。因為有啲 shop 買麵包買啲 stroopwafel 咧，有時係冇寫價錢表嘅，咁佢哋可以隨口噏啲價錢啦，咁就可以你俾貴啲嘅。咁我都建議係如果有價錢表，咁你就知道係咩價錢啦。但係如果係冇咧，就建議唔好去嗰啲地方去買嘢食啦。我哋 keep 住直行，就跟住呢個側邊條路啦。咁依家行到尾呢度有個 H&M， 咁我哋呢度咧就行去左，就會行去火車站嗰邊啦。咁呢度都有個 Lego Store 嘅，咁呢度有個風車。前邊呢度咧就依家行緊去 The Dome 嗰邊啦。依家喺個 Dome 嗰度咧，咁呢個位置佢哋都有影古惑仔衫喺呢度嘅，咁佢哋特登整啲白鴿飛啊，咁樣就見到陳浩南同埋蔣生喺呢度傾偈。咁呢度行去呢度側邊呢度街啦，後邊我呢度係 Orient City 啦。咁如果你睇古惑仔衫咧，就可能你記得呢個位置啦。呢個餐廳係陳浩南同埋蔣生出咗呢度咧，個老婆唔記得嘢，就陳浩南要翻入去攞嘢啦。有成班飛仔喺踩 roller 就懟蔣生啦，後嚟就陳浩南出嚟就烏鴉揸住個 shotgun 係射佢哋嘅，咁就陳浩南最後要跑去呢度就跳落個水啦。我哋依家喺 Orient City 就跟住呢個街行啦，就行去唐人街嗰邊先啦。咁如果你去到呢個交叉路咧，呢邊咧係紅燈區嚟嘅。如果你想行就自己行啦。頭先喺呢度嚟啦，就行去呢個位置。咁呢度咧有條橋嘅。咁我哋依家去行呢邊咧，就去行唐人街啦。呢度再行右邊咧，呢度有一個華人超市嘅，呢個都可以睇下嘅，但係算係好細，同埋啲價錢係貴過你喺香港買。呢度後邊就係唐人街啦。咁樣喺入邊咧係有個廟同埋有一個鬼街嘅，咁樣個街自己係叫做 Seedike 啦。咁呢度有個海天係有包賣嘅，但係佢係根本一個餐廳嚟嘅，都有叉燒餐包同埋啲嘢可以呢度買啦。呢個就係個觀音廟嚟嘅，咁多數唔開門嘅，係某啲日子先會開啦，同埋真係唔似香港啲廟可以日日都入去拜咯。呢個係一個四川餐廳啦，咁呢個都有幾間喺阿姆斯特丹嘅，咁喺市中心係有好幾間喺呢度嘅，咁就都食辣嘢算 OK 嘅。咁想飲珍珠奶茶咧，去呢間 shop 啦，呢個係叫 Yoyo 啦。咁係一個荷蘭開個公司嚟嘅，就開到個即係珍珠奶茶就開到去返台灣，同埋去到韓國都有嘅。咁就呢個係根本喺荷蘭開始嘅。最舊設計咧都係榮記喺呢度個類似啲茶餐廳個設計啦。咁呢度後邊咧係個 Spoke Steak， 係一個鬼街嚟嘅。咁呢個故事咧點解叫做鬼街咧？係因為喺呢度係有個故事係講一個三角戀嘅，係個女仔叫 Helena， 同埋有個家姐叫 Diana， 同埋有個海兵係Walter。
咁佢哋三角戀咧係Helena 戀個海兵啦，個海兵係中意阿 Diana， 咁樣就變咗個問題咧，就佢哋係邊個愛邊個啦，但係就因為個海兵係中意 Diana 咧，就Helena 就殺咗阿 Diana， 但係唔係個鬼故事係 Diana 啦，個鬼故事係後來咧係Helena 同Walter 一齊結咗婚，就佢哋結咗婚就係Helena 死嗰陣咧，就喺個張床講咗俾 Walter 知係佢殺Diana 嘅，就變咗Walter 咧係即係 curse 咗Helena， 就變咗佢要永遠都喺呢度就即係做個鬼，即係遊魂野鬼喺呢個位置啦，就變咗佢死咗嗰陣咧，就呢個街咧夜晚黑會有聲音出現，就啲鬼聲有個女人嗌啦，就變咗呢個街咧係寫住係8點到18點咧先可以開俾人行嘅，就夜晚黑咧係閂咗門就唔俾人入去噶啦。咁就呢個故事係真實而唔係咧，就我唔係好知啦。咁但係呢個就係最出名一個靈異故事喺阿姆斯特丹啦。探險行入去咁鬼死危險，喺阿姆斯特丹探險，日頭有冇啲靈異嘢發生啦？咁就嗰邊就係紅燈區啦，呢邊就行返去城市啦。都冇人嗌啦，都算係 OK 可以行嘅。但係咁夜黑咧都唔建議行呢個鬼街啦。咁就呢個就係個鬼街啦，就冇事行都冇咩嘢嘅，但係算係我諗係特登係唔想咁多人行呢條路啫嘛。咁我哋就睇先，我又唔想行翻去，咁行一個第二個路。咁我哋依家喺 Seedijk 嗰度行去個 Kooksluis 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係叫 Kooksluis。咁 Kooksluis 呢度都係一個打卡位置嚟嘅，咁樣有啲似威尼斯 feel 喺呢度啦。咁我哋再喺呢度咧，跟住呢條路行去一個大船，一個中國餐廳，即係水上餐廳啦。都算係一個打卡位，有啲荷蘭嗰啲 building 同埋好多單車喺下邊啦，咁可以根本影一個啦。有人企住揸住個單車，企住喺度，咁特登打一個卡。喺呢度行出嚟啦，就轉去呢度，喺呢邊過咗個橋咧，就係個大船啦。咁過咗個橋呢度咧，喺呢邊咧又係阿姆斯特丹火車站啦。咁就我哋依家喺呢度啦。就如果去完個船咧，你就可以行翻去個火車站，搭翻去邊度啦。咁呢個係 Sea Palace， 係呢個水上餐廳係叫做 Sea Palace 啦。咁呢個喺古惑仔3係出現過嘅。咁但係依家咧個設計係冇咗條橋嘅，喺個戲入邊咧就見到佢哋喺個橋行出嚟啦。但係依家個橋咧就冇咗嘅，因為係早幾年前咧就個橋係斷咗，就佢哋依家變咗呢個唔同種即係變咗呢個設計係有呢塊即係有個 pier 喺度嘅，咁就變咗呢度側邊有條橋啦，同埋好似後邊都有多一條橋嘅，就唔係一個橋喺中間行入去啦。咁就喺呢個Sea Palace 咧，就係陳浩南同埋蔣生同埋即係見到白子叔係
第一次喺呢度見啦。咁就喺呢度就講佢哋啲歷史啲嘢啦，即係同埋荷蘭係點啦。咁就最後佢哋食完嘢講完嘢就喺呢度喺個橋行出嚟啦，就俾啲飛仔踩 roller 啲飛仔就像佢哋啦。咁喺呢個橋都算係一個打卡位啦。咁依家因為個橋喺側邊都幾靚下，可以影到一個有人企喺個橋中間去影啦。最後 tips 咧就係、如果 stay 喺阿姆斯特丹咧，好多公司就5-6點閂門啦，但係超市同埋好多餐廳係去到10點嘅。但係如果你10點後想食嘢咧，就係有幾間會去到12點嘅。但係如果真係去到12點後咧，就好似齋喺火車站後邊咧有個 kebab shop， 嗰度就要喺側邊火車站行去後邊先行到過去，因為你中間冇一個通路嘅。咁嗰個算係一個去到24小時啦。咁仲有想買飲買啲嘢咧，係有幾間叫做 Afon Shop 嘅，但係佢叫 Afon Shop 都唔算係24小時嘅，都係夜晚開，同埋去到1-2點就唔會真係去到好朝頭早嘅。咁今日介紹晒我想介紹啲嘢啦，咁記得 share 俾你啲朋友，如果佢哋去荷蘭啦，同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如果想見多啲呢啲片啦。咁下次見，拜拜。